大人物小故事 Andox 黑仔飛越童年時。咦，你唔好揩埋嚟啦，濕立立。嚟啦，我中意啊！點解你要咁驚我呢？水嚟啫嘛！哇，你哋搞乜嘢啊？因乜解救本書濕晒噶？喂，你攞咗去洗衣機嗰度洗啊 Andox 啊，佢尋晚沖涼嗰陣拎埋入去溫，最尾跌濕晒咯，到而家仲未乾啊！不過話時話，都唔知佢係咪跌咗落廁所度撈翻上嚟啫。黑仔，點解你咁講呢？我跌咗落浴缸度啫嘛，大驚小怪。Andox， 你下次真係要小心啲啦！如果唔係呢，再濕多次呢，本書好快爛噶啦。吓，仲有下次？其實呢一種好學不倦嘅精神呢，都幾似以前啲古人嘅。不過佢就係論盡咗啲，咁樣都搞到本書濕晒。聽唔聽到啊，黑仔 ？Purple 姐姐讚我好學不倦啊！等你仲由尋晚笑我笑到而家，哼，係咩？唔係啩？乜以前啲人啊，讀書好似你咁樣，讀到本書濕晒，咁就叫好學不倦噶啦？哎呀，唔係啊，我係講緊 Andox 同好多古人一樣，都會把握每一分每一秒去追尋知識嗰種精神啊！哦，今日我哋去探嗰個古人，係咪就係有呢一種好學唔攰嘅精神噶？黑仔係好學不倦啊！好啦，唔好嘈啦，而家就帶你哋出發啦，好唔好？好。哇，黑仔啊，你睇下呢度好多我哋啲兄弟啊！係喎，呢度有隻牛，嗰邊又有隻牛，連嗰邊都有啊！喂，你哋唔好亂走啦！咦？哦，無啦啦又多咗兩隻咁大隻嘅牛嘅，之前行路都冇見過咁大隻牛噶噃，唔通我眼花？阿哥啊，嗰度有人騎住喺我哋兄弟嘅背脊嗰度啊！咦，係喎，佢仲將啲嘢綁咗喺我哋兄弟隻角度，告佢約束唔係，係告佢約牛至真啊！哇，呢隻牛識得講人話嘅，走啦！呢位小朋友唔好走啊，我哋冇惡意噶。我叫 Purple 啊，我係佢哋兩個嘅班主任，佢哋都冇惡意噶。嗱，白色呢一隻咧叫 Andox， 黑色呢隻咧叫黑仔。我哋三個咧係坐時光隧道翻嚟中國古代呢個隋代噶。時光隧道，只不過點解隻牛會講人話噶？我哋係嚟自未來嘅，咁就自然係無奇不有噶啦。係講咗咁耐，你都未介紹自己噃。你好啊，唔好意思，我叫李密啊。李密係咪同蜂蜜一樣噶？飲得噶？係咪水嚟噶？李密佢年輕時已經喺皇宮入面係一名侍衛，後嚟佢追隨住楊元遠征。佢除咗有勇有謀之外，佢仲識得分析天下形勢。當佢自己身陷險境，仍然能夠冷靜等待時機逃亡噶，亦都可以令到自己脫險，投奔到瓦崗軍，轟轟烈烈咁創咗一番大事業噶。哼，你估你識打仗我就驚你啊？我平時都睇好多武俠電視劇噶，我都識兩招嘅。係啦，點解你要咁做呢？可唔可以除翻你掛喺我哋個兄弟牛角度嗰本書啊？如果唔係，我哋就黑仔 Andox 你呢兩隻真係曳曳牛嚟噶，唔准咁冇禮貌噶。唔好意思啊，我本來呢係跟隨住當今隋煬帝做侍衛噶，不過當班嘅時候，我成日都擔天望地，結果就俾人免咗我嘅差事啦。不過後嚟有一個人同我講咗一句好有意義嘅說話。乜嘢說話啊？佢話大丈夫當以才學立身，
為什麼要以身待人呢？ Pebble 姐姐，佢講乜東東啊？我完全都唔明白嘅。佢嘅意思係，身為一個男子漢大丈夫，應該以學問嚟成就自己嘅未來。點解用自己嘅人生寶貴嘅時間去服侍人呢？冇錯，自此之後，我就提住自己要發奮讀書。我今次之所以撞到你哋，其實係因為我連夜趕路出外求學，路上為咗唔想浪費時間，所以就將本書駁咗喺隻牛角度，方便自己行嗰陣都可以邊行邊讀。哦，咁咪即係好似 Andox 一樣，為咗把握時間，就綁本書喺身度，等自己隨時隨地都可以睇到咯。Pebble 姐姐一開始就話啦，好多古人都係有呢一份好學不倦嘅精神，原來係真噶。冇錯，只要好學不倦，我嘅人生先至活得有意義。我諗起周星馳哥哥成日唱嗰句，我要努力向上，不枉諸君寄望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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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吓，唱得咁開心，又要翻去黃冚冚嘅菠蘿學堂啦。而家你哋好唔想翻咩？好失禮你啊！唔係，冇啊！乜嘢菠蘿學堂啊？學堂啊？係咪即係我哋啲書齋咁嘅意思啊？下次有機會咧，再同你解釋啦。你要記住啊，你要繼續維持呢一種好學不倦嘅精神，日後咧一定會成功噶。係啊，你要記住維持嗰份好學唔攰嘅精神。等我哋下次翻嚟探你啊！哎呀，我講咗幾多次啊？唔係唔攰咯。你哋兩隻嘢啊，係咪唔走啊？唔係啊，好啦，拜拜啦，禮物哥哥，Pebble姐姐，等埋我哋啊！拜拜咩嘢呢？哈哈哈 ，Pebble 姐姐，我學識咗4字成語啊！乜嘢4字成語呢？知唔係好學唔攰啦？放心啦，我以後都會好學唔攰，咁我遲啲就可以高分過 Andox 噶啦。黑仔啊，黑仔，我講咗109000次啦，唔係好學唔攰咯，係好學不倦咯。唉，Andox，我哋唔好理黑仔啦，我哋去唱歌啦，行啦。好啊，Pebble姐姐，我哋走啦，唔好理黑仔啦，唔好理黑仔。係咩？唔係啩？咁都得？童年是夢想，可以變大個。童年在幻想，空間穿梭，日日有彩和蛋，請不要笑我，可以嗎？但願不再犯錯。為何夢想不會接近我？為何認真見面都多？日日有考驗目的想要試驗我，可以嗎？就請放過我。笑着眼濛濛，看看大星空，童年最愛答案。其實要成功，努力向前衝，無懼潮浪暗湧。我哋要衝衝，拍拍着心胸，要認清乜東東。求學要認真，態度要誠懇，明日願望逐漸近。Andox 黑仔同 Pebble 姐姐唱歌，功課好多，考試好多，我哋真係唔驚喎。無論你哋學緊邊科，最緊要係努力過。無論大人或者細佬哥，笑口常開，唔好怕多。童年是夢想，可以變大個。童年在幻想，空間穿梭，日日有彩和蛋，請不要笑我，可以嗎？但願不再犯錯。